架車有好多嘢有得教啊。係啊其實咧，佢內裏咧有更加多嘢冇得教。保留翻舊嘅嘢喺度。唉，我都好黯然啊！其實對住佢，呢架車係真係好好玩嘅。就算佢消失，我哋嘅記憶都唔會消失。睇個 config 就好驚，400幾匹，係啊，後驅，係啊，Twin Turbo Single Stroke，我唔係好敢揸快啊呢架嘢。雖然佢已經一新電子系統㗎啦，啲掣係多到不得了啊！入埋個 main menu 嗰度揀咧，好多嘢揀嘅，又有 M1、M2 俾你 preset 啲嘢喺個軚盤嗰度。波箱又有3級俾你校個反應，引擎懸掛、迫力、死氣喉、traction control， 仲可以校唔同程度嘅甩尾情況，包括個軚盤啦，都係有得校嘅。咁呢個係你最唔中意嗰啲 variable 軚盤嚟㗎。哇！但係今次咧，我要修正一下我嗰個既定講法啊。我不嬲都對於嗰啲歐洲車嘅可變比例軚盤咧，就唔係幾中意嘅。係。嗱呢架咧非常之唔同啊！我頭先初步試過啦。扭軚半圈啦，180度啦，仍然係非常線性嘅。OK，即係佢去到令到人哋困擾嘅係超過半個圈啊。咁其實超過半個圈，其實你都係講緊拍緊位嘅，嗰陣時幫你好正常。係啊。另外就係個回軚力啦，呢架車係電軚嚟㗎嘛，回軚力其實係電腦俾你嘅，佢模擬得好準喎。嗱，你留意下咧，400圈睇到咧，嗰個重力係增加咗好多嘅，非常之似原汁原味嘅後轆嘅靠 caster 回軚嘅。係啦，做得好好啊！留意下呢架車咧，堂軚唔快嘅，因為你個車嘅車尾咁活潑咧，佢俾堂快軚俾你，仲不得了，仲危險。唔係咁多人搞得掂嘅。啱啱揸嘅時候，我會真係有啲戰戰兢兢咧。除咗呢個 config 一路都係我哋 Rev Channel 10大戒條嘅其中一戒，就係後轆大馬力嘅，仲要係細車身。咁呢啲我哋就要好小心嘅。咁但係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覺得好似撻唔着條車胎啊！今日溫度嘅車胎已經行緊40度以上㗎啦，已經。我對呢個數字就冇乜感覺嘅。頭先我摸過都有少少黐黐地嘅，黐黐立立嗰種感覺嘅，都係開始進入工作狀態㗎啦。但係我哋始終見到咁嘅天啦，咁嘅 config 啊，咁嘅重量啦，都係有啲小心啲啦。因為我哋試嘅時候個雨勢再大多少少嘅，而家就乾翻啲啦啊！咁你可以放心少少嘅啫啊！咁當雨勢再大啲嘅時候，我係感覺到係唔夠 traction 嘅。咁當然佢嗰個 traction control 會着啦 DSC， 我冇將個 DSC 係校到 medium 或者 off， 咁有得去咪出手咯。講計好個數都唔會死得人㗎啦，係咪先？所以頭先你話架車有好多嘢有得教啊，其實咧佢內裏咧有更加多嘢係冇得教。即係譬如簡單講，佢個 brake 佢係用 by wire， 佢唔係電動車亦都唔係 hybrid 車，點解 by wire 咧？即係話咧關鍵時刻咧，其實咧佢一定係好多地方幫你做嘢。佢呢部計嗰個 power 係幾有感染力嘅，即係加埋個8速自動波箱，因為之前咧 M2 係用 DCT 嘅，本身個扭力已經大㗎啦 ，power 都大㗎啦，再加埋個自動波箱倍力之後，係好得人驚。如果你用緊 Sport 嘅波箱模式，即係佢成日 engage 喺1、2波，拖到佢盡先至俾佢轉波咧，你下下俾油就好得人驚嘅。嗱，即係呢啲咧。佢已經力大無窮啦，再加埋個 torque converter 咧，好犀利嘅。不過如果真係好中意操控嘅話，真係好中意把玩呢一個 engine 嘅話咧，用手波真係最好啦。係啊，其實佢有賣手波嘅，咁但係因為佢冇開個手波嗰個 model 俾我哋試，咁咪脆脆地食住先。最近好多車都話開始唔做手波啦，有好多人就話好失落啊咁嗱。我對呢件事係兩睇嘅，有啲車咧
其實係有手波我都唔建議買嘅，好入門級別嘅 Direct Injection Turbo 咧，嗰啲個低扭好勁啦，嗰個 window 又好窄啦，嗰種車咧其實用雙離合就最啱嘅。但係呢架車咧，雖然話佢嗰個最大扭力咧係好早出現，但係佢一路去到5000幾轉，咁然之後咧就同嗰個最大馬力咧係好接近嘅。咁如果我哋唔睇頭嗰橛咧，淨係睇尾嗰橛咧，最大扭力係接近最大馬力咧，其實係幾好玩嘅。咁佢變咗佢低扭嚟得早，嗰個 bonus 啊嘛，冇所謂啦，係嘛？所以你有一段咁闊嘅 power band 俾你咧，揸手波就一定好過癮。同埋而家都好少見咧，有個 power band 係你6000幾轉去到個 maximum power 啦，但係仲有1000轉差唔多先至紅區節油，即係呢啲係好賽車嘅 mindset 嚟嘅。而家咧呢本車賣到過百萬啦，已經即係同以前嘅 M2係已經有少少差距嘅，即係貴咗嘅。咁但係又有一個講法咁講啦，即係其實而家呢架車同 M3、M4 係更加親近，更加血緣，更加近嘅。啊，即係直頭當佢 Baby M3、M4 咁樣去揸法嘅。實際睇幾樣嘢咧都似㗎啦。首先個 track width 咧就真係闊咗嘅，即係同以往舊嘅 M2 已經係特別係頭轆係爭咗好遠嘅。多咗30幾40 mm 咁滯，另外條胎又用得闊好多啦。因為當然呢個亦都係根據個 power 而設定啦，我相信係。仲有一個數字就係個車重都越嚟越近 M3、M4。係啊，1700幾公斤喎。係。而且佢裏邊結構咧，外表睇唔到啊！你以為係一架加咗部大 engine 上去嘅房車啫，真係唔係，係一架從頭開始做嘅跑車嚟。車架級數咧就係、我覺得真係好似911個級數，係咪誇得滯？我會覺得好近嘅，爛啲嘅路嘅時候，個分別就可能我感覺會再好啲。再 hardcore 啲咯。係啦，係啦。有好多地方都係用咗輕量化嘅物料，但係仍然有1700幾公斤咧，就證明佢有啲位係唔可以放咁重料落去。佢因為一定要維持咁樣嘅車架剛性啦，有啲位係一定要材料十足。咁而家我哋揸緊呢架咧，個車頂已經係碳纖㗎啦，即係香港入嘅版本係有碳纖頂嘅，即係已經減咗6 kg 㗎。咁當然6 kg 喺1700幾嚟講唔算係咩嚟嘅，因為舊款嘅 M2 Competition 咧大概係1500左右啦。係喎，Evan，嗱呢架車就樣都有得教啦。你頭先試嘅時候咧，你係點樣教？我梗係全部都最勁啦，唔係 DSC 係 on 咗嘅，我冇熄到嘅，連 medium 都冇開嘅啊。咁我小心啲，因為路面乾咗，我小心啲控制個油門嗰啲啦。你咧？我啊，你教咩毛，我上車就咩毛噶啦。但係頭先我第一轉揸嘅時候咧，係 comfort mode，我都覺得嗰堂太個 response OK 嘅，即係我成日都講話嗰個尾轆車應有嘅態感啦。係啊，呢架車係俾到。後來我教咗 sport mode 之後咧，個分別強咗。但係基本上嘅感覺係一樣。即係佢只不過係強化咗。佢用埋自動波之後咧，你個油門嗰個控制真係要更加精細。係啊 ，torque converter 可以增加2倍力以上。冇得人驚喎，大佬原本都550牛頓米嘅咯，2000零轉就出晒嚟嘅咯，係咪先？其實佢都幾賽車 minded 咁去搞呢部車出嚟，你覺唔覺咧？係啊，佢根本上成架就係唔使點搞都可以落得長嗰種，因為落長車你講緊係你個馬力一定要同人哋有得困啦。第二就係你個車身啊要夠硬淨啦。係。咁佢呢兩樣嘢真係 ready 咗嘅咯。所以我覺得買呢種車嘅人咧，其實都一定係好有經驗嘅玩家嚟。
但係總括嚟講咧，呢架車我開頭揸唔係好話飄到我嘅，好老實。因為路面嘅關係啦，到乾少少嘅時候再試咧，其實個力量咧係會突破到條胎嗰個 traction。咁如果路面再燉啲嘅話咧，你直頭唔敢起油嘅。但係當你真係熟架車，頭先我都偷偷地問你，通常你揸幾圈之後，最後尾個圈揸得咁快嘅？你話熟咗架車咯，上山揸快少少啦。咁當你熟咗之後，而你又中意呢種我可以形容為比較粗獷啲嘅性能表現咧，其實你會愛上佢嘅。呢架車係真係好好玩嘅，唯一挑剔就係喂，好似炒冷飯咁樣喎，冇咩新突破技術喎嚇。咁啊，老實講，今時今日咧就車廠唔會再抌好多資源落去喺油車嘅新技術開發嗰度。即係車廠仲有冇心機時間抌落去？譬如呢一代嘅 M2，仲有冇第三代咧？真係好難講。佢個優點咧，相對電動車咧，係喺賽道之下咧，尤其是高轉最尾嗰段咧，係一定係冇得比嘅。但係喺市區裏邊，一架可能平過佢好多嘅電動車，大家差唔多咁嘅表現。咁所以對於嗰啲唔係真係話對於油車好熱愛啊，或者好懂得珍惜欣賞嘅人嚟講咧，一般嘅人佢真係睇數字啊，睇下價錢啊咁樣比較啦。呢一種高性能嘅車咧，反而係最受打擊嘅。但係你有冇留意啊？有一點係好矛盾嘅。喺過去嗰10幾年油車嘅發展裏邊咧，為咗要慳油啊，佢將嗰個扭力曲線咧就往前移啦，拉到好平啦，係啊，一段好似啲架咁啦。咁其實咧，齋上嚟感覺咧，有啲時候咧就，如果你做得好極端，就變咗好似摩打。係啊，即係好似我哋上次試嘅 1M 啦。嗱，大家未睇嗰啲，記得睇翻有高轉噶嘛，你仲記得爆完再爆，接二連三。係啊，即係但係而家去到呢一代都係拉得平咗嘅。啊，咁好多時你嗰種好強勁嘅加速感咧，好多係靠個波箱再幫一幫你，都冇嗰個 1M 嗰種咁高潮迭起嗰種感覺㗎。呢架都叫盡晒力啦，即係話起碼都有個5、6千轉係最大扭力啊，6000幾轉最大馬力啊，係啊，都叫做交到功課啦。呢類車，唉，我都好黯然啊！其實對住佢，因為寶馬咧，或者大家行內唔知，即係我入行咧係睇好多佢哋嘅 press release。咁寶馬係其中一個我嘅學堂嚟嘅，唔係老 Sir 學堂，係我學堂。就係佢會解釋得嗰啲機械好詳細。咁但係呢幾年咧，寶馬嗰啲 press release 已經唔解釋嘢嘅，因為可能真係冇嘢解釋，因為冇乜新嘢啦。關乎到呢部 M2 咧，亦都係好多嘢都係機械上輕輕帶過就算，又難講嘅，因為寶馬你而家真係靠賣電動車去支持未來個生計嘅，可能都係呢類車，佢仲肯咁樣抌本去做。1M 係佢將啲消失咗可以揾翻嚟嘅，咁但係呢架係保留翻舊嘅嘢喺度，唔好令佢消失。呢類車再過10年有冇？我自己就唔太樂觀嘅。喺油車個消失嗰個過程裏邊咧，最早係高性能大馬力嘅油渣計。第二咧就係多氣缸嘅汽油計。排隊就可能就輪到呢啲。到呢啲。其實我哋都好中意6盤嘅，特別係直六。老 Sir 解釋過好多次嘅直六嗰個優美、個可愛嘅地方喺邊度，咁我哋都唔想佢消失嘅。不過對於呢啲咁嘅 M 車嚟講咧，佢本身個量係唔會好大嘅。係點都會有啲有心人支持住啦，買翻嚟玩又好，儲又好啦。咁所以咧仍然係會有一定嘅擁躉。咁啊，希望呢一紮有心人咧就繼續啦。你繼續嘅話，車廠亦都會繼續。我哋算唔算呢啲有心人？我哋唔單噏自己有冇錢嘅咩？叫做有個印記印咗喺個腦裏邊。就算佢消失，我哋嘅記憶都唔會消失。有啲傷感添。有啲傷感係啊。好啦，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仲有撳嗰個通知鍵嘅鈴鈴啦。Facebook、IG 記得 like 啦。仲有 CLS 當然，多謝啊！